喂，呀，呢個 weekend 我哋屋企有 party 啊，你今次一定要嚟啊！咁突然，但係你啲 friend 個個又畢晒業，又做生意咁樣，我一個文員仔過落去，會唔會俾人笑㗎？你又係呢句啊？上次叫你同我爹哋食飯啊，又話驚佢係律師，俾佢問到口啞啞，你今次又係咁啊？咁我真係未準備好啊嘛。準備？咁幾時先叫準備好啊？你講啊！我我唔理啊，總之你今次一定要嚟啊！如果唔係嘅話，你就準備搵個另一條女啦。喂，喂，喂，打咗俾你咁多次，你肯聽啦咩？咩事啊？你仲未俾今個月家用喎，我要去交電費喎。我可唔可以下個月先俾你啊？估到啦，你又冇錢啊嘛，都叫咗你唔好成日亂買嘢儲錢噶啦，連家用又唔俾。唉，得啦，好煩啊你！我而家又唔係唔俾你，下個月先俾啫嘛。你咩態度啊？我日做嘢做養大你，你咁講嘢？咁啊點啫？由細到大啊，你知道我中意食啲咩，中意玩啲咩咩？唉，再講啦，拜拜。喂，先生你好啊，我哋呢度係入境處啊，你咧有個包裹扣留咗啊，我哋需要呢一啲個人信息先至可以幫你解決啊。點解嘅？因為咧情況好趕急啊，我哋唔方便透露太多，希望你快啲提供個人資料俾我哋幫你解決啦。好啦，我唔俾你啦。有網民日前就接獲加852開手嘅電話，自稱衛生署職員，表示有重要消息。樓主一聽就知道嗰個電話喺度偽冒政府部門。喂，喂，阿哥，救命啊！做乜嘢啊？我賴咗嘢啊！之前咧，我咪同阿媽嘈咗嚟嘅，嬲嬲地咧信咗個進咗信息，咁咧諗住有新手機安慰下自己啦。但係而家手機咧影都冇啊！咁你冇唔見錢啊嘛？呢一單係，但係下一單就咩下單啊？咁有個自稱入境處嘅電話打咗過嚟啊嘛。哦，得啦，我已經估到發生咩事啦。咁咧佢仲要咧碌咗我20000蚊卡數啊！明明我呢幾日碌咩都冇碌過。嗱，總之你而家咧第一件事就即刻打俾銀行解釋你做咩事先，之後截住咗條數咧就報警，OK？仲有啊，快啲同阿媽 say sorry 啦！你套 LEGO 好阻埞啊 LEGO？琴日咧佢無啦啦過嚟問我你平時中意玩啲咩，仲叫我一齊去揀添，但係咧就同你一樣死要面，唔肯俾你，要我轉交俾你喎。哦，好啊，我會噶啦，多謝阿哥，拜拜。喂，阿哥，搞掂啦！銀行嗰度好彩幫我截咗一條數，同埋阿媽嗰度咧，我會搞掂噶啦。喂，阿媽，對唔住啊。係喎，咁最後你有冇去到女仔有個 party 啊？有啊，你睇我有啲相俾你。哇，咁好嘅，搭晒膊頭咁，你唔驚佢哋啦咩？唉，有時候好多嘢都唔可以驚咁多噶啦。你去到你就會發現，好多人其實唔係好啱傾，我一樣都係中意你。咁先有識嘅 join 啊嘛，你要擺啲衝動喺啲有意義嘅嘢，唔係入境處啊嘛。喂，講咗唔好再講呢個嘢㗎喎。Sorry。做咩你仲唔啱分手嘅？
iPhone 15有咩咁好啫？成皮嘢咁樣，換咗個新機殼，慳翻幾千蚊。咁呢餐交俾你啦。係咯，係時候要還翻啲飯錢啦。 OK， 冇問題。喂，我哋加油抽獎送深圳豪華10天遊，只要你提供發神經。